大家好，我係老鼠叔叔。小米手環5行貨咧，已經係7月17號咧，香港小米之家有得賣啦。香港行貨咧只係得普通版，就賣港幣239蚊。淘寶咧就賣199蚊人民幣，計埋運費咧大約230蚊到啦。如果你諗住買普通版咧，喺香港買咧，其實價錢都差唔多嘅啫。咁普通版同 NFC 版咧又有咩分別呢？ NFC 版咧可以加上大陸嘅公交卡喺入邊，同埋可以複製啲智能門卡入去啊。但我發現呢兩種功能咧，香港咧就用唔到嘅。咁另外咧 NFC 版咧仲有個小愛同學嘅語音助理，可以用佢嚟遙控呢個米家智能家居設備嘅。咁喺呢度左手邊撥過嚟咧，就開始呢個小愛同學啦。關燈。咁佢就熄咗燈嘅啦。另外咧，你亦都可以問佢其他問題嘅，但係咧佢就唔會用語音答你，只可以用個 mon 仔上邊咧顯示出嚟嘅啫。如果呢幾個功能對你嚟講冇乜用咧，你揀翻普通版就得㗎啦。咁今次小米手環5有咩新功能呢？外形上咧，今次佢嘅 mon 咧就大過之前嘅20%，同埋轉咗用磁石接口去叉電，比上一代咧就方便啲嘅。運動模式又多咗5款，例如有瑜伽啦、跳繩同埋划艇機。之前咧有時午睡時咧就啲記錄咧就記錄唔到嘅，咁今次咧佢就話淺睡都可以記錄到嘅。另外咧就有個 PAI 嘅新功能 ，PAI 咧即係 Personal Activity Intelligence， 佢咧就會根據你嘅性別啊、年齡、心跳咧去俾啲運動嘅建議你。另外咧仲有2個新功能，一個咧就係壓力監測同埋呼吸訓練，可以幫你減壓嘅。之前佢嘅網站咧仲顯示有個記錄女性生理週期嘅功能，咁但係我裝完個手環之後咧揾嚟揾去都揾唔到呢個功能咯。咁之後上翻去網咧，直情呢個功能都 delete 埋，咁我就唔知佢會唔會遲啲先至有啦。最後仲有個相機嘅遙控啦，可以用嚟自拍。咁呢盒咧就係小米手環5嘅 NFC 版啦。咁我哋打開嚟睇下入邊有啲咩啦。咁啊有條電源線啦，咁啊手環嘅本體，咁就入邊有本說明書仔，又係冇用嘅說明書啦。咁今次呢個咧手環個充電方式咧就係用咗呢個磁石嘅設計嘅，咁吸落去咧咁就充電嘅啦。嗱，咁呢度咧就有3代嘅手環啦，呢個第一隻咧第3，呢個第4代，呢個就最新嘅第5代啦。咁咧第3同第4代呢個錶帶嘅設計都係差唔多啦，呢個平嘅。咁第5代咧就改咗少少嘅，咁就變咗呢度有個粒位咁樣嘅。咁我第3代就黑白啦，咁第4代、第5代就彩色啦。咁其實佢第4同第5代嘅設計咧都差唔多嘅啫。咁我買咗第5代之後咧，咁呢個第3同第4代咧就可能要放埋一邊啦。咁有冇朋友有興趣接收佢哋啊？或者可以送出嚟嘅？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就請訂閱我嘅 channel，撳側邊個鐘仔同埋留言。到咗 info box 講嗰個人數咧，我就會送出呢2條手環噶啦。咁首先咧就要綁定個手環啦。咁我哋去翻我哋嘅 profile 嗰度啦，跟住揀翻就 add device 啦。咁啊揀翻手環，咁就 agree。咁佢就叫你將個手環咧盡量放近嗰個手機嗰度，咁啊等你 detect。咁跟住咧就要偵測到啦，咁就問你允唔允許去綁定，咁你剔咗佢啦，咁就 OK 嘅啦。咁之後咧就有啲簡介啦。佢話今次呢個鐘面咧就可以有3部分嘅，咁上部分同下部分咧就可以自定顯示某一類型嘅資料。
譬如你行咗幾多公里啊，個心跳幾多啊，等等。咁我哋睇下呢一代個標盤有啲咩揀啦。咁啊，譬如掃翻落去更多，跟住去到最底咧揀標盤，咁咧就有幾款嘅。佢魚池入邊咧就有3款。咁咧呢啲標盤咧，佢其實每個上邊同下邊咧，其實可以改嚟顯示啲咩嘅。咁譬如我想揀呢個啦，咁就下邊呢個就係設定嚟嘅，咁你撳入去。咁佢而家話俾你聽咧，而家進入設定模式啦。咁你揀啱之後咧，長按佢咧就去決定嗰個標盤噶啦。咁你就揀翻剔啦。咁咧呢度咧，其實咧你見到咧呢度有兩格嘅，你係可以改嘅。咁譬如佢呢個啦，咁你撳落去咧，你可以揀唔同嘅資料啦。譬如心跳啊、步速啊、燃燒咗幾多卡路里咁樣啦。咁你揀啱咗咧，你再長撳去，咁佢就選擇咗呢個標盤嘅啦。咁另外咧，你都喺手機上邊咧傳送啲標盤過去嘅。咁你入翻呢個Apps 啦，跟住就揀翻呢個 Store， 跟住咧你見到好多標盤嘅模式㗎。咁譬如有啲卡通啦，有啲就大自然嘅景色啦，有啲比較運動 sporty 嘅 style 啦，有啲科幻啲嘅 style 啦，有啲就中國風啦咁樣嘅。咁你揀啱咗啦，譬如我揀啱咗呢個海綿寶寶啦，咁啊撳落去啦。咁咧就問話係咪升去你 watch 嗰度，咁就升啦，咁就升啦。咁咧佢就會傳送去嗰個標盤嗰度啦。咁咧就會顯示咗呢個卡通片嘅公仔㗎。咁呢度就有個新功能 PAI 啦，就主要咧就話要 keep 住某個心跳嘅速度咧，就去做運動嘅。咁佢呢度建議我就跑27分鐘步啦，同埋 keep 住個心跳155下嘅。咁我就再踩踏步機啦，踩咗半個鐘，咁就等於完成咗45個嘅 PAI。咁我哋就試下個新功能，量度下自己嘅壓力啦。咁啊撳呢個掣開始。咁量到個壓力咧係74個度嘅，咁佢就話中等啦，即係中等偏高啊，但係佢殘地。咁樣點樣算好咧？咁我哋咧就走去做呢個深呼吸，就跟住呢個波咧嚟個呼吸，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。咁唔知係咪咁樣就可以減低你嘅壓力啦？咁我哋睇下個標盤咧，仲有啲咩顯示啦。咁啊掃上去啦，咁啊 status， 咁就即係講你咧嗰日咧做咗啲咩運動啊？譬如行咗4000幾步啊，2.94公里啊，燃燒咗416個卡路里啊，同埋過去嗰1個星期嘅運動記錄。咁頭先仲有個 PAI 啦 ，PAI 就話你嗰個指數去到幾多啦？譬如我今日做咗就45嘅，咁啊量心跳啦，資料顯示啦，咁樣嘅，仲有個天氣啦。咁天氣咧就會係顯示到你個而家嘅溫度啊，同埋個風速啊、UV 指數啊、濕度咁樣嘅。咁仲有幾日嘅預告啦。頭先講過，我咪揾唔到個女性模式嘅，原來 default 咧就 hidden 咗，咁要喺個 display setting 嗰度揾翻出嚟至得嘅。咁喺個電話入邊入翻你啲資料啦，譬如你個週期幾長啦嚇，一次嚟幾耐啦，呢啲咁嘅嘢啦嚇。咁佢就可以幫你預計咧，你嚟緊日子咧係邊日打邊日啦。咁你仲可以記低你自己心情點樣啦，第日可以參考翻。咁如果你個電話度入咗啲資料之後咧，咁就呢度會顯示出嚟啊。咁啊睇下你可以睇到你咧
究竟邊日係邊日啦嚇，咁樣啦。咁另外咧就試埋嗰個相機遙控功能啦。咁去呢個近多呢度揀拍照，跟住撳呢個掣咧，咁佢就會影噶啦。如果你哋想收留呢兩隻舊手環咧，就請訂閱我頻道同埋喺下邊留言啦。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，希望大家留言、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啦。拜拜。